Evo 係一個長嘅 fan coil。咁首先安全地閂咗電源，咁就將 AC 摩打嗰啲快中慢3條電線同埋1條青線就離開佢。咁咧基本上咧就可以安全地將呢兩個豬籠連隻摩打掹走，跟住就裝翻一隻 DC 摩打落去。咁個裝法咧，咁而家可以示範俾大家。咁首先咧就最好有電批啦，因為而家用電批就會方便好多。咁就鬆晒豬籠兩邊有啲螺絲嘅。好啦，total 8口豬籠螺絲就鬆晒啦。咁咧就可以揀佢出嚟，咁鬆埋豬籠風扇個後3波或者螺絲。咁就最 last 啲插或者摩打啦。而家咧就可以攞隻 DC 摩打放翻落去，因為其實嗰啲掹咧，大部分市場上大部分產品咧，其實呢4口螺絲窿咧都係應該係一樣嘅，係啦，咁就基本上就放翻落去，對翻正啲窿啦。咁跟住跟翻左右啦，穿翻個風扇落去啦。跟住攝翻落去嗰啲邊位，就收翻啲螺絲。咁基本上咧就已經將呢個 AC 摩打轉做 DC 摩打啦，跟住嚟緊下一 part 咧就會駁點樣接駁啲電源啊、溫度掣啊咁樣。咁就而家到點樣駁線啦、點樣駁溫度掣啦、電源係啦、點樣做啦。咁依個 DC 摩打咧其實有塊 control board 嘅，咁個 control board 裏邊咧其實咧就會有要駁就電源線啦，冷熱電包就駁呢度嘅。咁有一組就係for依個溫度掣行低屋嘅，係啦。咁跟住就摩打插同埋有一條回風 sensor 就可以插呢度嘅。咁如果 DC 摩打咧就冷水蛙爐或者熱水蛙爐嗰啲電源咧就唔使落去長身溫度掣嘅，因為長熱之前如果 AC 摩打咧就要穿埋落去，咁但係其實佢喺天花上高咧自己可以快晒嘅啦。咁一個中心點喺度攞嘅啫。咁而家就嘗試駁一駁佢俾大家睇下啦。咁就首先駁溫度掣先啦，溫度掣就跟翻，咁佢其實一對通訊線 A、B 同埋一對0至9伏係呢個溫度掣嘅 power 線，就4條線行低屋嘅，係啦。咁就跟翻呢度0、9伏 A、B 駁翻落去就得㗎啦。3面對一對啦，0伏、9伏 A 線、B 線啱數。咁而家咧就可以插埋條 sensor 落去啦。咁呢支感應器咧可以插翻落去之後咧，就
如果係實際嚟講咧，就喺個偏臨箱裏邊就篤翻落去，就感應翻呢個真實嘅回風溫度，咁就會比較準啲啦。咁就跟翻啲插位就屈翻落去就可以啦。咁摩打亦都係一樣啦，又係插嘅。咁咧，呢度有個鎖匙圈嘅。呢個鎖匙圈咧，其實咧就愛嚟放依個齒輪篤咗落去先。咁因為正常嚟講就塞唔入嘅，就跟翻依個齒輪入咗去先。係啦，咁啫就箍緊埋依個位。係啊，咁就鎖緊啦。咁入咗去之後咧，跟翻呢個插一拔落去就搞掂啦。咁最尾就翻個電源啦。好啦，大致都冇問題嘅話 ，check 個冇 OK 啦。咁就可以正式俾電試一試，轉埋俾大家睇啦。好，俾電。咁一俾電嗰時咧，個溫度掣咧就會開始着一着佢個 version 係幾多。咁而家其實有 function 嘅啦，咁其實就可以着一着部機。係啦。咁佢而家就會慢慢。個轉動風扇就轉緊啦。